富太燃點光明，黑炭就助黑暗。學子又搞事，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學子。歡迎大家嚟到第7集嘅學子又搞事。今日嘅題目係學子信箱，如何在貧瘠嘅土壤中成長？呢個問題咧就係喺較早前啦，我喺網上邊 Facebook 同埋 IG 咧度收集嘅其中一條問題。咁我覺得係一條幾永恆嘅一條問題嚟嘅，即係無論以前喺 forum 或者而家相信喺各大嘅 social media 咧，我相信咧都有唔少人咧都想問呢條問題嘅。咁我就會覺得即係究竟佢哋所指嘅貧瘠土壤究竟係喺邊度咧？因為據我所知啦，即係香港就係眾所周知嘅 City Driven by Design 啦，即係喺2012年嘅香港設計年嘅口號就係、即係香港係一個即係 Driven by Design 嘅一個城市啦。咁就正常嚟講，就點會土壤貧瘠咧？咁當然啦，問嘅朋友咧都會想知道點樣先係一個理想嘅學習方式啊？點樣先係吸取知識嘅最佳途徑啊？點樣先可以喺逆境中茁壯成長啊？咁我就會首先即係要 define 下咩叫貧瘠嘅土壤啦。咁我其實老實講，我又唔知道嗰位朋友咧問嘅地方咧喺邊度嘅，即係可能佢喺英國又好，加拿大、日本、紐約、倫敦、三藩市嘅地方，咁可能佢都會覺得即係佢身處一個貧瘠嘅土壤啦。咁係啦，咁所以我真係唔知道係咪即係講香港，我就自己麻麻地覺得嘅，因為香港咧其實有10幾廿年嘅 BODW 啦，每年年尾即係 Business of Design Week 啦。雖然咧，即係我哋敬重嘅 Henry Steiner 咧都有講過，即係Business of Design Week 咧最大嘅問題咧就冇帶嚟 business 啦。咁呢個我相信係佢自己個人嘅意見啦，即係縱使大家都稱佢為一個咩香港設計之父，但係我又會覺得即係佢講嘅嘢都唔係個個人去認同嘅。咁另外香港又即係以前又有即係好多唔同嘅即係設計學院私校啊，官校都有好多啦。即係以前譬如有大一正營啊、C01啊之類啦。咁官校嘅亦都有偉大嘅理工大學設計學院啦、知專啊、知識個知專業個專嘅 HKDI 啦。咁即係校友都有唔少好啦，即係譬如 JFFT 都喺DI 出嚟啦。咁即係設計學院都有唔少嘅，亦都有唔少嘅文藝嘅嘢啦。即係譬如出版社有 IDN 啊，咁亦都有三中商啊。咁以前即係設計嘅書籍亦都有，雖然執咗啦，即係書得起啊、敬誠啊、Page One 啊。咁而家就有台灣嘅即係成品啦。咁即係縱使都有啲書就未必喺呢啲書局度賣到啦。咁但係咧即係包括即係三中商咧，其實都有唔少嘅文化書籍咧係喺佢哋出到嘅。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即係我又覺得即係香港嘅土壤又唔算貧瘠嘅。咁另外就係有啲人都會可能問我，即係究竟我有何資格去指指點點咧？咁老實講，我都係即係我以一個個人嘅分享啦。即係我讀書又唔係話好多啦，做嘅設計又唔係話好勁啦，跟住教過嘅書亦都唔係話
好多啦。即係我只係大大話話都係喺三個地方，新加坡、香港同倫敦，喺前後大概5間設計學院裏邊都有讀過下書啦。做嘢方面我都前前後後我諗都做過10零間嘅大大小小嘅設計機構嘅，即係由即係設計學院到一啲跨國嘅品牌公司啊，或者一啲比較細型啲嘅design studio 啊，無論喺香港啊或者喺倫敦呢度啊，咁都遊走過下啦。咁教學方面咧，其實都唔係教咗好多書啫，老實講都係喺Poly 或者喺或者做一啲 guest lecturer 分享啊，無論喺HKDI 啊，以前有試過喺中大啊，或者做過1、2次喺Charles School of Art 啊，同埋 Camberwell 啊。咁喺英國當然大家都會知道啦，就喺Kingston School of Art 都教過一段時間嘅書，亦都喺 Central Saint Martin 做 part time 過教下書啦。但係我老實講，我真係冇教過晒所有嘅學校，亦都冇讀過所有嘅學校，亦都冇做過所有嘅公司。咁我記得以前喺呢一啲設計嘅 forum 咧，其實即係你冇做過晒所有嘅嘢咧，其實你就冇乜資格去講嘅。咁所以咧，我一定要戴翻一個好堅固嘅頭盔咧，就話其實我都係一啲好個人自己嘅一啲學習同埋少少嘅教學分享啫，係啦。咁所以咧，有啲咩偏頗啊或者乜嘢咧，就請各位多多包涵。咁樣係啦，點樣先係一個理想嘅學習方式咧？咁我要諗翻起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即係我都喺即係我自己就喺香港長大啦。咁一個相當土壤肥沃嘅地方嚟嘅。雖然有啲人就會成日都話香港係文化沙漠，但係我覺得可能以前喺97之前咧，英國殖民地嘅時候咧，可能係啦，因為老實講即係阿陶傑喺風雲谷嗰個 trailer 都成日講啦，即係英國佬咧就從來冇喺即係香港即係好廣泛地即係培養呢個藝術文化教育嘅，所以令到嗰班高官啊或者係普遍市民咧對一啲文化藝術啊設計咧其實都係唔係話好識嘅。咁但係咧喺97之後咧，即係當我哋當家作主之後咧，其實慢慢已經有改善啦。尤其咧，即係我哋即係花咗好多錢去起西九文化區啦，咁又有故宮，又有M+。雖然 M+ 咧個 identity 都係揾英國公司做啦，咁但係我覺得整體嚟講咧，都係即係好多好多途徑去接觸呢啲嘢嘅。咁有啲人就會話啦，咁會唔會向一啲權威學習啊？即係譬如香港有咁多設計大師係咪先？即係有咁多藝術泰斗，咁其實都應該佢哋都相當即係了得，我哋應該向佢哋學習啦。咁向權威學習都相信都係其中之一嘅。而我又會覺得喺呢個鳩噏文化下咧，即係我又會有時諗，即係邊個先係權威，或者邊個先係真權威咧？咁有時我都會由細到大啦，即係都會去唔同嘅地方去聽講學啊，或者喺網上面去抄 forum 啊，去討論啊咁樣。咁你發覺喺本地所揾到嘅一啲所謂養分咧，都係有一個風潮嘅，即係譬如啦，即係譬如會好着重美學嘅，美學或者我之前都成日講啦，話傳承承傳，咁呢啲嘢嘅，即係你發覺係好似個個都係圍繞住呢啲嘢，即係話你見到譬如大學嘅畢業展啊，都有唔少學生係圍繞住呢啲咁嘅題目去做啊，或者係一啲喺大南街嘅一啲設計對談啊，都會好興咧，都係圍繞住呢啲題目嘅。咁我自己會覺得咧，就
咩都要聽，咩都要睇嘅。即係你譬如你講美學，講點樣香港街頭文化咁樣，講嗰啲乜嘢什麼招牌字咁樣，咁我覺得嗰啲都可以吸收嘅。OK，即係我自己覺得最緊要吸收得雜。OK，你有好奇心，你唔識嘅未聽過嘅就去聽。OK，咁當然之前我喺個集數都有提過啦，即係睇歷史啦。咁歷史係好重要啦。咁但係就話喂，歷史咁長。咁從何即係讀起先得㗎？即係咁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冇所謂嘅，冇所謂嘅。即係如果你唔識，完全唔識，空白紙一塊，咁我就根據你自己嘅興趣、喜好、好奇心去睇咯。即係就有少少似好似搜集砌圖咁啊！即係你其實想砌一幅藝術史或者設計史嘅一幅拼圖，咁你譬如你對哇人哋講modernism 咁樣話現代主義喎，咁我自己會覺得啊咩叫現代主義咧？咁你就自己抄咯。咁今時今日互聯網即係香港仲未禁網啊嘛，係咪先？即係而家仲有 Gemini 啦，係咪 Gemini 都唔使用VPN 啦。咁我自己會覺得就用你自己所認知嘅途徑去了解啦。即係譬如有大師咁樣，佢自己話佢自己係現代主義咩成，咁你咪聽咯。但係同時間咧，你亦都去喺唔同嘅途徑咧，就去就住你呢個 topic 咧去再揾。譬如你可以抄 Wikipedia 啊，抄 YouTube 啊，抄書籍啊、電影啊、documentary 啊，所有呢啲嘢尤其如果你係喺學校一間大學裏邊，咁咪去圖書館抄咯。即係啲料就喺度噶啦。即係你又唔係去抄蘋果日報，但係你抄嗰啲嘢其實全部都喺度噶嘛。咁所以我覺得你咪去自己睇咯。即係冇人阻你噶嘛。就算係成個 internet，你可以揾 ChatGPT 或者Gemini ChatGPT 要 VPN 啊 Gemini 咁樣計。咁你咪係去睇咯。咁呢啲你咪吸收咯。咁即係你覺得喂，你講喺嗰啲我唔知道真定假，或者呢啲係咩要吸收嘅？其實我覺得咧，唔需要咩嘅。如果你話去揾一啲權威嘅，你咪去揾權威啦。亦都有啲嘢你未必知道權威嘅，但係你久而久之咧，你就自而然拼湊出一個好相對清晰嘅砌圖，就有少少似每一次你睇一個新嘅嘢，你都可以去拼湊落去。因為老實講，嗰個歷史啊，就梗咗喺度噶啦嘛，係咪先？即係已經發生咗噶啦嘛。即係個問題係你唔識啫。但係你慢慢去了解多啲。譬如現代主義之後就原來啲後現代又有乜嘢喎？現代主義之餘仲有啲好多 classical 嘅嘢喎，或者再推前又有就話有一啲即係遠古嘅文化，就開始人類點樣去構成圖像啊嗰啲嘢咧，其實慢慢拼湊，或者係咩工業革命啊，改變晒所有嘅生產啊、經濟啊、社會啊、文化啊、政治啊嗰啲嘢，其實你發覺所有都環環相扣嘅時候咧，咁你所開頭嘅興趣只係話我即係興趣藝術同設計，但係慢慢咧就發覺啦，哇！原來好多嘢都關事嘅。咁更尤其我想講咧，就譬如有啲人咧，即係佢哋就太過去即係 focus 喺一啲本土啊，或者係好狹窄地咧，淨係關心即係香港或者自己嘅嘢，或者自己屋企自己條村咁樣。我自己會覺得咧，唔係話好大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只係好狹窄地淨係中意自己嗰條街咧，咁我覺得係有啲問題嘅。因為有好多譬如你我見到啲學生啦，我成日都有時都同佢講嘅。我話你讀嗰個大學課程咧，或者個學士學位咧係 BA Hons in graphic design 或者 graphic communication design 或者係 communication design 嘅，就唔係咧 BA Hons in Hong Kong style 紅白藍蝦餃燒賣字體招牌九龍城寨 design 啊嘛。所以咧，你係應該喺嗰3-4年嘅時間裏邊咧，去盡量去了解咧，即係人類文明發展以嚟咧所建構出嚟嘅傳意設計或者係平面設計
或者 whatever 設計，而設計亦都係包含住好多同藝術係好多嘅重疊之處嘅，因為大家都知道設計之前係即係 apply art 嚟噶嘛，即係我哋係應用一啲藝術喺一啲譬如商業啊，或者係去一啲解決其他問題啦。咁所以咧 art 同 design 咧係其實分唔開嘅。所以如果將呢兩樣嘢完全切割分開，覺得咧就唔係 design 唔係一個，我梗係知道 art 同 design 唔同啦，唔係點解會有兩個字啫？但係我而家講緊就話佢哋係非常之有緊密嘅關係啊嘛。咁啊，所以將呢兩樣嘢完全切割二分咧，係愚不可及嘅。即係對於一個即係學習設計嘅人嚟講。OK，咁有啲人話：喂，太難咯！你講到哇，講到好學啊，都講到咁啦，啲人就話：哇，你好學術喎！我心裏學咩術啫？根本就係要咁，係其實一講到呢啲人就覺得學術咧，根本嗰啲人就係根本就係膚淺到不得了。咁就係你學呢個學問就係要咁樣學噶啦。咁啊唔係點啊？就講話坊間呢啲客係中意咩就回應啊！啲 logo 大啲好啊，梗唔係，你可以係咁樣學嘅。如果你覺得你咁就滿足於你嘅求知欲 ，fine，totally fine。但係我會建議就係唔好局限咗自己咯。咁如果唔係咧，就一世咧就係即係做大南街文青。什麼美學弘揚中華文化嗰類設計咯。有人都會問啊，即係點樣係吸取知識嘅最佳途徑咧？咁我都會用翻即係其實我以前未接觸即係大學呢樣嘢啦，自己即係當然啲人就會覺得哇，你好學術啊，好學院派啊。但係老實講，我讀大學之前我都係第一仔，都係 TI 仔啫。即係我都係即係紅褲子咗好耐之後，發覺唔係好夠，我先走去讀大學啫。當然我好幸運地屋企可以 support 我去英國留學啦。但係之前咧，其實我都係紅褲子到不得了噶嘛。咁但係去接觸到一啲所謂正規啲嘅教育嘅時候咧，你又知道即係有一個模式嘅，譬如就係即係有 lecture 啦，即係你會有講學啦。OK，有講課啦，就住每一啲題目有講課啦。咁嗰啲講課之後咧，就通常會有啲書單啦，即係個 book list 啦。咁個 book list 咧，其實就可以令到你，如果你真係去睇的話咧，就其實你就可以跨越咗咧嗰個講師嗰個 lecture 以外嘅人咧嘅一啲資料啊。譬如嗰個 lecture 其實嗰個 lecturer 可能未必有嗰方面嘅知識，但係佢知道有一啲著作或者一啲人物喺以前係講過呢個題目，佢就會俾個 book list 嚟。咁如果你走去拜讀嗰啲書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可以去跨越咗喺嗰個時空裏邊，即係吸取另外一啲知識啦。咁有 lecture 之後咧，就當然有 exercise 啦。咁有好多 project 你要做啦。OK，你一定要去實踐啦，即係唔係話 talk，即係得個講字啦。咁你實踐之後咧，你就真係去將你嘅知識嘅應用啦，無論係typography 又好 semiotics 又好一啲嘅 graphic element 啊 principle 啊嗰啲 killer 嗰啲嘢咧，其實嗰啲 project 咧就即係 set up 嚟咧，就俾你，譬如你點樣做一張 poster，OK， 好簡單，你做張 poster 或者做一本書，OK， 做一個 website，或者做一條 animation，咁所有呢啲嘢咧，你都要實踐出嚟啦。OK， 實踐之後咧，你就有就 review 啦，就 revision 啦 review 啦，跟住咧就即係critique 啦。無論係你喺個課堂裏邊啦，即係你話讀書其實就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就係你有朋輩啦，有老師啦，有其他你嘅 peer 咧，佢可以俾一個空間你咧去討論你嘅 work 好與唔好啦。當然你一啲大學課程裏邊佢有一啲marking scheme 啊，有一啲 learning outcome 咧，你要去跟從啦。咁嗰啲有好處有唔好處嘅，有好處就係 regular 咗你係一定要有一啲嘢可以學到啦。唔好處咧就係即係綁死咗一啲嘢啦。咁我會覺得好處多過唔好處嘅。因為有你可以唔跟，但係冇咧你就會太過浮，冇一個標準啦。
咁所以當你接受到批評啊，大家甚至可以有一啲討論，有一啲debate 咧，跟住你就慢慢咧就會知道咩為之好，咩為之唔好啦。尤其當你有朋輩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睇下同一個 brief 點解你隔離個同學做出嚟嗰個結果係可以同你咁唔同。咁好自然嘅，即係好同唔好咧，其實你一攤出嚟咧，somehow 你知嘅。咁呢個即係同你個朋輩啊嘅對比嘅能力，如果你喺學校裏邊可以學到咧，對你自己之後一路嘅成長咧都係好重要。因為老實講，你一畢咗業出咗嚟學校咧，就冇人會同你即係好坦誠去講呢啲嘢噶嘛。即係尤其喺一啲土壤裏邊咧，即係唔係話好多評論啊，或者有啲誠實嘅評論啊，即係乜春都話好啊，即係多啲人參與好事啊，咁嗰啲咧，其實有一個即係自省去監察好與壞咧，係好重要咯。咁當然你有 review 啊，有收到評語之後咧，跟住就你要去改進啦、改善啦，即係可能會有你就住你本來嗰個 project 去再做一次又好，或者你將所有呢啲學翻嚟嘅嘢去喺下一個 project 去再應用都好。咁呢個 lecture、exercise、review 同埋即係所謂 correction、redo 呢樣嘢咧，其實呢4個步驟咧就慢慢咧就可以令到你去進步嘅。咁其實離開咗學校咧，其實你都可以做呢樣嘢，就無論你喺你個職場裏邊啊，都係職場當然比較即係殘酷啲啦，因為你受薪噶嘛，受薪梗係俾人哋少下或者俾人哋捽下，咁即係在所難免嘅。但係同時間咧，你亦都要知道好多無論你犯錯。都係一個進步嘅機會咯。我自己嗰陣時，就算而家都係啦，即係無論我收到任何咩 brief 啊，無論喺任何嘅限制 constraint 時間嘅底下咧，你就盡你嘅力咧去做好佢啦。即係收到個 design brief，你就盡量做好佢。咁你盡量做出嚟，跟住收到一啲評語，無論你係自己嘅同事又好，客戶又好咧。咁你就要 honest to yourself 啦。咁你如果即係對自己誠實的話咧，你就覺得有啲嘢係其實未做得好。當你即係盡力去做嘅時候，你翻到呢個 feedback 咧，其實你就再見到自己嘅不足咧，咁嗰啲位就係可以令你進步咯。我自己就係咁啦，我到而家今時今日都係咁啦。我覺得呢樣嘢係重要嘅。呢樣嘢亦都係我以前喺讀書聖 Martin 嗰陣時學噶啦。咁係咯。即係其實以前，譬如無論喺TI 都有學到呢啲嘅嘢嘅，但係即係都係累積啦。OK，咁至於 advice 咧，我覺得就係 read，即係你有盡量去睇唔同嘅書籍啊。其實你話啲書係咪一定要係呢個 medium 咧？我就覺得唔係嘅，或者係 watch，即係你去睇唔同嘅片啊。有好多唔同嘅 content 喺個網絡上邊啊，即係 instead of 你喺度碌抖音啊，碌咩都好，睇廢片咧。咁如果有啲即係有營養啲嘅嘢啊，無論 TikTok 又好，或者其他網上面有好多相對有營養嘅嘢，啱 topic 你咪睇咯。因為 do 啦，你要做啦，就要實踐啦。即係啲人就話學者你就識講，我做嗰陣時你唔知啫，唔通我做嘢都 show 上網，唔通我喐兩粒 pixel 啊，撚咗隻字啊，咁就擺上網喺度吹自己有幾勁咩？我唔係嗰啲人啦。咁但係實踐咧好緊要嘅。即係我自己無論收錢去做設計又好，我自己去喺網上面做一啲。即係諷刺性嘅嘢都好，其實都係一種design practice 啦。另外 talk 啦，即係我覺得有啲人就話做啦，唔好講咁多做啦。但係我覺得咧喺華人社會咧要 emphasize 咧，亦都要去講嘅。即係去講咧，其實你無論講你用語音去講，你用口去講，同人哋討論又好，或者你用文字去寫出嚟都好咧，其實都係去將你嘅想法咧去用視覺去呈現嘅。咁呢樣嘢咧。去發表，去無論作品發表咧，喂用作品説話就得咯。有啲人話用作品説話 OK，但係我眼見嘅就有啲人所謂就係用作品説話嗰啲人咧，連即係講句有少少邏輯嘅嘢都未講到咯。咁呢樣嘢我覺得younger generation 唔應該係咁咯。咁所以 talk 啦，甚至係 debate，即係如果有啲人係即係不服來辯咯，大家一齊去即係真相應該越辯越明啊嘛。即係雖然
真相真係而家比較難揾啲。但係即係有一啲討論，我覺得係重要嘅。所以有啲人話：喂，喺 social media 你同你討論咪嘥氣即係或者係social media 唔係一個討論設計嘅地方。我心諗，喂，人哋美國總統啊，都用 social media 去講呢樣嘢，或者所有新聞媒體啊，或者好多人都係喺網上面去討論嘅。咁所以我唔覺得個 medium 本身係咩問題，只係有啲人去未必用呢個媒體去真係去真心討論啦。譬如即係有啲 haters 嗱留言，即係對我嚟講咧，我點解我唔刪嗰啲 haters 嘅留言咧？就因為我會覺得佢哋係一啲某程度上都係一啲真實嘅反應嚟嘅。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即係學子係一把尺嚟噶嘛。即係佢哋係有咁反應咧，咁我有時會覺得即係留呢啲留言喺度咧，都係反映住某一啲嘢咯。咁所以有時當然啦，我有時會覺得即係好似撚狗咁樣撚佢哋，即係去撚化佢哋啊，點樣去問佢哋問題啊。咁呢啲我覺得呢啲都係有趣嘅。咁另外就係 listen 啦，同 read 一樣啦，即係你要去聆聽啦。即係無論你收到評語，譬如你客戶，無論西客又好，東客又好，好客又好，即係我都覺得要聆聽嘅。即係無論任何嘅批評，即係有一啲可能係 relevant，有啲未必係，佢都唔知你係邊個，所以佢又亂咁批評。但係我覺得係去相對比較開放去接受評語咧，咁我覺得總好過完全咩都唔聽啊。另外就係我自己成日主張啦，即係去 provoke 嘅，即係 provoke 就係話你去，因為呢個實在太悶啦，即係太因循啦，所以我成日有時啲覺得，即係有時教書教一啲比較好啲嘅學校咧，啲學生咧真係太乖，咁乖到咧，你根本你發覺咧，佢就只係去跟嗰啲規矩做事，而冇去真係去挑戰一啲既有嘅嘢咯。咁所以我覺得 provoke 都係重要啦。咁對自己亦都係一個可以去 provoke 自己個既有嘅想法啦。即係所以我有時覺得打倒昨日的我咧，就未必完全錯嘅。即係如果你以前係錯嘅，咁你打倒昨日的我有咩問題咧？咁所以我會覺得係係啦，一種自省啊，一種 provoke 好緊要啦。咁最後啦，我會覺得即係我成日都有講嘅，就喺課堂我都有講嘅，即係我成日都會花啲學生就話，即係跳出香港啦，或者你自己喺自己嘅地方，或者跳出你自己身處嘅地方，即係放眼世界，因為世界實在係好大嘅。即係有時有啲見到啲學生淨係中意台灣設計，又淨係中意日本設計咁樣，就或者淨係中意北歐設計，我都會覺得就話其實你應該去放眼世界而不單止係而家嘅世界，亦都係即係以前嘅世界，古今中外嘅即係藝術啊設計咧，我覺得都可以俾到你一啲嘅養分嘅。即係尤其一啲你自己唔係好特別中意、特別有興趣咧，可能嗰啲亦都會令到即係開拓一啲唔同嘅境界俾你咯。咁最後啦，我用Paul Rand 有一句 quote 啦，即係 Design is everything，即係佢就會用咗兩個 everything，即係設計咧。其實你耐咗，你發覺其實所有科目咧都係有佢嘅關聯之處嘅。即係世界開始之先，其實冇科目噶嘛。即係科目嘅定立就係即係大家都係用不同嘅科目去認識一個嘅世界。咁其實所有嘅科目，我自己覺得咧，最後都係即係有關聯嘅。咁所以無論經濟、政治，即係大家都知道近幾年咧，政治影響咗我哋嘅文化，影響咗我設計啊。即係點解啲設計咁柒啊，咁流咧？就因為即係政治咯，即係有啲係咯，即係咯，即係你就算唔係話即係政治嘅政治，或者係即係辦公室商業嘅政治，都有好多人事嘅嘢去影響咗好多嘢啦。咁呢啲嘢都係喺我哋要學習嘅範疇裏邊咯。咁所以我覺得個題目係好大嘅。咁所以我會覺得就係咯，以上係我一啲少少嘅分享咯，係咯，即係我又唔夠膽講我係一個咩成功嘅設計師或者咩 KOL 咩知名博客，但係呢啲亦都係我自己一路會做，亦都一路去反省嘅一啲
嘢咯。好啦，哎呀，咁樣講下講下，又講咗成30分鐘添。哎呀，年輕一代咧，應該都悶到發癲噶啦。不過我覺得咧，如果你覺得啊，我只係聽5分鐘，咁你咪將呢一集分開6次聽咯。多謝大家收聽，下次再見，拜拜。多謝大家收聽。如果你哋覺得啱聽，歡迎訂閱呢個 podcast，我嘅 YouTube、Facebook page 同埋 Instagram。